究竟呢一個金色嘅圓圈係乜嘢嚟嘅咧？愛嚟有咩用嘅咧？我咧原來咧係要用咧8磅幾，再加埋運費12磅幾，先至買到呢一個圓圈啊！咁咧原來咧我屋企嗰個嘅花灑喉咧，咁嗰個嘅喉邊咧就爛晒。咁你而家見到咧已經紮到成個豬頭咁樣樣。咁本來諗住成條喉換咗佢嘅，但係點知咧，佢咧接住個水龍頭個位咧，原來咧係普通咧嘅喉咧係駁唔到上去嘅。咁咧，如果咧我要拆開嗰個水喉咧，基本上我就會扭開佢嘅。咁如果我睇翻咧佢個水喉頭咧，無端端咧就上邊咧就有一個咧膠圈嘅部分，咁就搞到我咧冇辦法咧就買普通嘅水喉咧嚟去換呢一個嘅花灑喉啦。咁如果咧我睇翻咧嗰個水龍頭咧嗰個下低咧，佢個窿咧係凹咗入去嘅喎。咁為咗要咧即係用到普通嘅水喉咧，我就要諗計仔買翻個 connector 先至可以咧就用到普通嘅水喉啦。咁我最後尾咧就上網揾啦，揾咗一大輪之後咧，就發覺咧我要咧配翻咧同一牌子原廠嗰個嘅connector 咧，我先至有機會嘅。咁最後尾我亦都去咗屋企附近嗰度咧，就買咗個水喉去換啦。咁你睇翻咧，呢啲嘅水喉咧，普通一條水喉都要9磅99。咁如果我要買翻原廠嘅水喉咧，可能咧係去到成30幾磅添。咁我基本上都唔明白點解可以咁貴嘅。咁我以為幾磅就已經買到啦。咁點知咧要成9磅99，都已經叫做好平啦。咁我而家就拆開嗰個嘅水喉睇下先。咁都冇乜特別嘅，只不過咧就係我兩邊佢就提供咗嗰個膠圈，等我可以放翻落去裡面啦。係啦，咁我會放翻一個膠圈喺呢邊，放翻個膠圈啦。係啦，個 connector 咧就會扭落去。係啦，咁扭完咗之後咧，你就見到咧有個咁樣樣，就同佢原本條水喉差唔多啦。以前咧佢嗰個嘅頭咧就係塑膠嚟嘅，咁而家咧佢就叫做所謂升級咗咧，就變咗做一個金屬嘅接口咯。咁其實應該咧就會襟啲添嘅，咁所以咧就希望佢能夠啱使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會將呢條新嘅水喉咧就扭落去原本嗰個嘅接口嗰度啦。我發現有啲問題啊，就係咧佢而家咧呢一度咧，因為我唔係買原廠嗰個嘅水喉嗰個頭啊，所以咧佢咧呢一度咧係冇完全咧食咗入去條罅裡面啦，凹陷咗條罅裡面啦。不過我都唔理㗎啦，即係如果原廠要成30幾磅、40磅，咁而家我呢個9磅99咧，我都會繼續用住先㗎啦，唔理㗎啦。咁至於另外嗰邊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就會將呢個嘅花灑頭咧，就會扭翻出嚟咯。好啦，咁扭咗出嚟啦。依個電線膠布咧已經幫我哋頂咗4-5日咁耐㗎啦，最少。包下又一浸，包下又一浸咧，包到咧佢好似個豬頭咁大啦。咁而家咧我就會將條新嘅水喉頭就接翻落去舊嗰個花灑頭嗰度啦。等陣先，個黑色膠圈跌咗出嚟，咁我放翻個黑色膠圈入去。同樣都係同一件事。因為佢原本嗰個
水喉嗰個嘅高度咧係高啲嘅嚇。你見到咧，即係嗰個接口嘅高度係高啲嘅，所以而家我一接翻落去嗰個嘅花灑頭咧，佢係唔能夠完全接觸晒嘅。不過我都唔理啦，照用咯。好，咁就係咁上下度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翻呢個換水喉嘅過程。呢邊係冇流水嘅，咁呢邊咧，呢邊都冇流水啦。OK 啦，頂住先啦。換條水喉啫，都要搞咁耐。咁啊，等咗成個禮拜先至等到佢有寄嗰個嘅 connector 過嚟，跟住咧仲係周圍買咧嘅水喉咧都唔係試必啱添。